都留意到。咁但係中文名無名指，我就估緊點解用無名指咧？有冇可能係咁啱係 Natalie 嘅最後佢嗰個開活動嘅能力嗰隻手指咧？唔知係咪呢個意思？絕對係。大家要問題都無名指係咪講緊第四隻手指無名指啊？即係我覺得喺部電影裏邊，我覺得以我自己當我睇到當然喺佢即係劇透啦，就係當然就係到最後佢人生裏邊能夠可以喐到嘅就係只係一隻無名指。咁但係一個無名指對我哋一個成年人嚟講，我覺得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譬如你結婚都會戴喺無名指上面。咁我覺得係一個幾諷刺嘅一個畫面嚟嘅。咁人生去到另一個階段嘅時候，可能就要成長到結婚，然之後戴上一個無名指，然之後行到人生另外一個可能好開心、幸福嘅一個階段。但係正正就相反，喺部電影裏邊就係呢個無名指不但唔可以戴上一個佢幸福嘅一個戒指嘅戒環，反而係得佢人生裏邊陪住佢能夠可以走到最後人生階段，所以我覺得係都幾感動。好似係由中秋節嗰一場我要遞利是俾爸爸，就發覺喐唔到，嗰度好似都處理得幾低調，所以可能你未必觸摸到啫，就係嗰睇到遞利是其實講一講就係其實大家都睇到咧，其實本身佢係一個幾又活潑啦，又開朗啦。咁正喺呢部電影裏邊咧，佢演一個相反，完全係將佢嘅性格裏邊，完全係要將佢撳晒落嚟，仲要坐喺個輪椅上面，即係對佢嚟講係好唔自在嘅。我知道佢對嚟講，佢係一個咁中意熱愛跳舞，同埋係不斷去講嘢啊，話好外露嘅，好活潑嘅。但係喺個電影裏邊，佢係完全係要將佢即係佢啱啱正真係相反。咁所以對你講，真係一個好大嘅挑戰，但係你做得好好。係好有幫助嘅，即係我坐喺個輪椅上，即係我嘅身體，當我嘅身體已經入咗嗰個狀態，我把聲啊，我嘅情緒各樣嘢都會跟埋佢咯，即係身體已經係一半㗎啦，跟住其他嘢就會自然嚟跟住佢。咁同埋喺佢亦都下咗好多苦功啦，因為廣東話嘅時候，佢有啲好似係扮鬼妹咁啦。咁但係佢係要唔可以講咁多扮鬼妹嗰啲嘢啦，所以佢要講得比較整成一點啦。所以佢係要努力咁樣去一路調整佢嘅發音啦。但係佢都全部都做得到嘅。我唔講嘢㗎啦，而家。OK， 就盡力。大家又覺得佢講得好唔好啊？好，快有獎啦！多謝。都多謝晒大家嘅掌聲啦！咁仲有啲乜嘢大家